感謝耶穌，讓到我哋能夠咧可以活動，一齊可以敬拜讚美主。所以我哋咁多位小朋友一齊出嚟，一齊敬拜，唔准坐喺度啊！後邊坐喺度嗰啲咧，出嚟敬拜啦！出嚟啦！上個星期我哋過咗一個好開心嘅節日，係咩節日啊？住棚節，大家玩得開唔開心啊？有冇人去咗巴士度巡遊㗎？有啊，嗬！所以咧，我哋今日要繼續要高舉主耶穌嘅名，好唔好啊？所以我哋一齊要 say yes to Jesus。我哋要 say yes to 邊個啊 ？Jesus。我哋要 say yes to Jesus。好，我哋一齊嚟拍下手掌。預備咯喎！One two three four， 靠着耶穌的勝利，常常高舉主的名，聖靈，我要順服你，讓你做主做王權。靠着耶穌，靠着耶穌的勝利，常常高舉主的名，聖靈，我要順服你，讓你做主做王權。You say yes to Jesus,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Say no to 黑暗權勢，靠着耶穌，靠着耶穌的勝利，常常高舉主的名，聖靈，我要順服你，讓你做王權。靠着耶穌，靠着耶穌的勝利，常常高舉主的名，聖靈，我要順服你。讓你做主做王權 ，Say yes, yes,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嗱，當我就 say yes 嘅時候，你哋要大聲唱 Jesus 嘅喎，好唔好啊？嚟咯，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再嚟過啦喎 ，One, two, three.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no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I say yes, yes. Okay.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黑暗權勢不能進，得勝旌旗在我心。聖靈，我要順服你，讓你做主做王權。黑暗權勢不能進，得勝旌旗在我心。聖靈，我要順服你，讓你做主做王權。要預備了，我 say yes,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One, two, three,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No，say no to 黑暗權勢。當咧，我覺得咧，我哋有啲唔係好喐啊！我哋 yes 嘅時候要 say yes to Jesus， 我哋要點啊？要好開心噶嘛，係咪啊？大家我哋講三聲哈利路亞好唔好啊？1、2、3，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所以咧，我
我哋而家都要配合我哋嘅導師同埋我哋小朋友，我哋一齊去對住唱 yes 嘅時候就 I say 嚟，我哋再 yes yes 之後咧就一齊住 I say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跟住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咁樣好唔好？快啲，我哋一齊，咪一齊，係啦，我哋要配合。嚟，你行後邊係啦，導師我哋主動揾啲小朋友一齊去做呢個動作係咪？因為咧我哋 say yes to Jesus 好緊要㗎，係咪啊？我哋要 say yes to 邊個啊？咦冇聲嘅，我哋要 say yes to 邊個啊 ？Jesus。Say no to 邊個啊？黑暗權勢。我哋嚟啦喎，1、2、3 ，I say yes yes，say yes to Jesus yes yes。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有次 1、2、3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轉第二個人，轉第二個，你話 I say yes, yes。我哋都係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Say yes to Jesus, no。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 ，say no to 黑暗權勢 ，yeah, I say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yes, yes, say yes to Jesus, no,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 ，say no to 黑暗權勢 ，say no to 黑暗權勢 ，say no, say no to 黑暗權勢。哈利路亞！天父爸爸，我哋咧喺度宣告。黑暗權勢咧唔能夠咧嚟到我哋去阻住我哋嘅，因為咧我哋有耶穌嘅寶血咧去保護我哋，所以我哋使唔使驚黑暗權勢啊？我哋使唔使驚啊？我哋唔需要驚噶，因為咧我哋嘅耶穌會保護我哋嘅，所以我哋咧一齊咧去歌頌我哋耶穌嘅保護。耶和華要保護你，因我神他不睡覺，白日夜間也不怕遭害，讓你不搖動。耶和華。耶和華要保護你，望下你右邊，在你右邊蔭庇你出你入，直到永遠，我主必保護你。耶和華要保護你。耶和華要保護你，因我神他不睡覺。天父爸爸白日夜空，白日夜間也不怕遭害，讓你不搖動。耶和華要保護你，佢喺你右邊，在你右邊蔭庇你出你入，直到永遠，我主必保護你。我要向山，我要向山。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哈利路亞！主啊，我哋多謝你，你咧一路應許我哋，你常與我哋同在，你與我哋同在，無論我哋喺邊一個地方，我哋喺學校，
我哋喺屋企，你都會保護我哋。主啊，我哋多謝你，多謝你。耶和華要保護你，因我神他不睡覺，白日夜間也不怕遭害，讓你話你隔離嗰個不搖動，耶和華從來都唔搖動㗎。耶和華要保護你，望下你右邊，在你右邊任庇你出你入，直到永遠，我主必保護你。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你用指頭去畫出呢個天地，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我哋嘅保護我哋嘅神咧係好值得讚美，係咪啊？所以我哋咧有靈歌有啲方言嘅，我哋就一齊我哋開口去讚美我哋嘅神，好冇啊？我哋可以開口，耶穌多謝你，多謝你一路以嚟都保護我哋。擺我哋身體，我哋去用歌聲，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動作，我哋去多謝。我要向山舉目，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我要向山舉目，我要向山舉目，我幫助來自造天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我的救贖，我的救贖，我的幫助來自你，創天造地的你。係啊，主啊，我哋感謝讚美你，主啊，你就係我哋嘅幫助，你就係我哋嘅拯救，你就係我哋嘅救贖啊！主啊，當我哋懼怕嘅時候，當我哋咧真係咧望向你，我哋咧翻向你嘅入邊嘅時候，你就讓我哋得着能力，我哋又唔需要懼怕。
主啊，我哋感謝你、讚美你，你就係我哋小朋友隨時嘅幫助。好多時候可能我哋咧都會遇上一啲恐懼嘅時候，但係神啊，你教我哋啊，要向山舉目啊，我哋咧要嚟禱告你啊，我哋要望向你，我哋咧要嚟去請求你。係啊，主啊，你就有隨時嘅幫助喺我哋嘅小朋友嘅當中，喺我哋嘅每一個嘅當中。神啊，我哋感謝你、讚美你，你真係 very good 啊！你真係一個好神啊！主啊，我哋讚美你，哈利路亞！奉耶穌寶貴嘅聖名，阿門。哇！正話玩麻鷹捉雞仔，好唔好玩啊？係啊，麻鷹捉雞仔咧係我哋通常嘅講法。咁正話嗰個遊戲咧，你哋俾咗個名佢嘅喎，叫做乜嘢啊 ？Jolin 有一個名俾咗佢嘅喎，你哋用乜嘢名啊？有一個特別嘅名嘅喎嚇。嗱，我星期六咧，佢哋俾咗一個名咧，好靚嘅，就叫做進入遮蓋。進入遮蓋。啱啦，俾掌聲啊！俾掌聲啊！以榮啊，了不起啊，係啦，冇錯啦。我哋俾個名咧，就叫進入遮蓋。咁明明咧就麻鷹咧就捉雞仔，咁啲雞仔咧要進入遮蓋咧就捉唔到啦，係咪啊？咁雞仔進入遮蓋，進入邊個嘅遮蓋啊？冇雞咯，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琴日咧就俾咗一個好好嘅名，佢叫做雞仔進入冇雞嘅遮蓋，咁麻鷹就捉佢唔到啦。咁今日我哋都係講喎，原來好多事情呢，我哋能夠避開呢個嘅傷害呢，就係進入遮蓋，進入遮蓋。所以點解我哋每一次破冰遊戲呢，都同我哋嘅講道嘅信息主題有關嘅喎？大家留唔留意啊？第日你哋越嚟越醒目喎，我哋唔係無端端，哎呀玩下呢一個遊戲啦咁。每一個遊戲咧都有佢嘅意思嘅喎。麻鷹捉雞仔就有冇發覺？剛才如果你係喺嗰條排隊嗰度排住喺冇雞嘅後邊，你就唔會被捉到啦。咁但係咧，你走下咧，特別係後邊嗰啲啊，後邊嗰幾個係咪會走甩嘅喎？一走甩就俾麻鷹咧嚼咗咯喎，所以我哋一齊要進入遮蓋，好冇嚇？咁今日我要講嘅題目咧叫做分別為聖，不與鬼相交。嚇，我哋一齊嚟讀啊！1、2、3，分別為聖，不與鬼相交。係啦，咁我哋要講乜嘢咧？就係講咧10月31號咧，而家咧盛傳咧有一個叫做咧萬聖節。咁萬聖節咧究竟係咩一回事咧？咁望埋佢好似幾好聽咁喎，萬聖節，話聖喎咁，係啦冇錯，咩聖？嗱我哋講聖經啊、聖靈啊都係好好噶，咁萬聖節唔通都係好嘢？咁究竟萬聖節係乜嘢嘢咧？咁我哋而家就要睇下呢條片咯喎。嗱，咁今日咧我哋就唔需要咧先將題目問一次嘅，因為嗰個題目咧全部都係是非題嚟嘅啫，即係 yes or no。咁所以咧，因為唔係太複雜，所以我就唔先問問題。我哋一睇就睇條片，好唔好啊？咁但係咧，呢條片裏邊咧又有一啲嘅畫面咧唔係幾好嘅喎。咁我又為咗要保護大家嘅緣故咧，我哋要先祈禱，好唔好？好唔好？嗱，前後嘅我哋都要先祈禱，因為條片咧出有一啲嘢咧，可能讓我哋唔開心嘅，或者影響我哋嘅。咁我哋祈禱，我哋就要進入遮蓋啦，明唔明？咁今次咧，邊個係我哋嘅母雞咧？當然就係耶穌啦。咁我哋進入耶穌嘅遮蓋，好唔好？好，我哋眯埋隻眼啦。眯埋隻眼，我哋進入神嘅同在，係啦。天父爸爸，我哋將每一個孩子都交喺你手中。大家眯埋隻眼啦。你嘅寶血咧嚟遮蓋我哋咧，覆蓋我哋嘅全場，包括咧喺信心嗰一邊，每一個大人細路咧都俾你嘅寶血遮蓋我哋，保護我哋嘅身心靈。當我哋去睇到呢啲嘅鏡頭嘅時候咧，仍然喺你裏邊咧係安全嘅，係穩妥嘅。唔可以一啲驚嚇咧、懼怕、不安咧，完全嘅離開我哋。我哋知道我哋係進入你嘅遮蓋。要小朋友咧由細佢要認識乜嘢
係唔好嘅事情，乜嘢係咧唔值得佢哋去接觸同埋好奇嘅。你親自保守每一個孩子，讓佢哋都係有你嘅遮蓋，佢哋能夠健康嘅成長，讓仇敵咧唔可以去害佢哋。我哋恭敬嘅將一陣間嘅信息仰望你，你親自去保護我哋，保守我哋，你與我哋同在，祈禱奉耶穌嘅名，阿們。好，咁我哋而家咧就關燈，係啦，我哋1、2、3，我哋就睇呢一條片啦。萬聖節有主題公園一早舉辦相關嘅活動吸引人去玩，但係今時今日基督徒仍然會話唔可以慶祝萬聖節，究竟係我哋落後追唔上潮流，抑或有其他原因呢？10月份，香港各大商場都有萬聖節嘅佈置，仲有地方舉辦嘉年華、街頭派對，狂歡、刺激、好好玩，好似成為咗萬聖節嘅代名詞。不過，萬聖節究竟係乜嘢嚟嘅呢？萬聖節 Halloween 呢個字嘅正確意思，其實係萬聖節前夜 All Hallows Eve 嘅縮寫嚟㗎。主前幾世紀，一班塞爾特人慶祝古代節日 Samhain， 當時喺英國、愛爾蘭、法國西北部盛行。Samhain 係一個由10月31號開始嘅3日慶祝活動，代表夏天結束，冬天來臨。而塞爾特人相信喺呢一個冬夏交替嘅時間，活人同死人之間嘅世界界線會變得模糊，死人嘅靈魂好容易進入活人世界，咁咪好驚咯。所以佢哋就會着住奇裝異服出街走嚟走去。點解呢？因為佢哋希望咁樣做可以嚇走啲孤魂野鬼。不過萬聖節嘅起源仲有另外一個講法㗎。喺愛爾蘭，當時嘅人相信呢個時間鬼魂會聚集民居，接受佢哋設宴款待，所以村民會喺屋苑前放低食物餵飽鬼魂。之後村民仲會打扮成鬼魂走出村外，引導鬼魂離開。後來演變成小朋友取笑唔慷慨家庭嘅玩笑，着住鬼怪服裝，逐家逐戶敲門講 trick or treat。屋入面嘅大人答 trick， 即係話佢哋唔俾糖佢，小朋友就會搗亂。如果答 treat， 就會開門送糖俾小朋友，咁小朋友就會離開噶啦。咁萬聖節又關南瓜乜嘢事呢？原來最早嗰陣唔係用南瓜噶。相傳有一個經常飲醉酒嘅人，佢叫 Jack。有一次飲醉酒之後，呃咗撒旦上樹，仲叫佢畫咗個十字架，令撒旦被困喺樹上面。於是 Jack 同撒旦講條件，要求撒旦保證 Jack 死後唔會落地獄，先肯幫佢。結果 Jack 落唔到地獄，但係亦都入唔到天堂，只可以喺黑暗世界遊魂。撒旦就俾咗一個大頭菜挖空做成嘅燈籠佢，等佢能夠揾到路。所以愛爾蘭人慶祝萬聖節嘅時候，都會拎住用大頭菜雕刻整成嘅燈籠噶。後來愛爾蘭人移民到美國之後，發現原來用南瓜雕刻仲容易，所以慢慢大頭菜燈就變咗南瓜燈啦。講咗咁多嘢，點解全部都同鬼有關嘅？冇錯，萬聖節其實被稱為西方鬼節。不過近年喺商家宣傳攻勢之下，大家都覺得只係一種娛樂同埋節日嘅慶祝活動。中國鬼節大家都有好多避忌同埋擔心，但同樣係鬼節，點解萬聖節就變成狂歡呢？聖經成日提醒我哋唔好同鬼魔、撒旦扯上關係，而且提到鬼字嘅經文，好多時都會同瘋癲、令人好驚有關。聖經羅馬書亦都提醒我哋唔好效法世界，要分辨乜嘢先係合上帝心意嘅事。若果有人同你講喺萬聖節去慶祝玩下無妨，就記得要 say no 啦。好，我哋停喺呢度咯。咁香港呢係一個中西文化交流嘅地方，所以好多呢外國嘅嘢呢都會直接入香港呢影響我哋。咁但係有一啲呢卻係對我哋呢有一個唔好嘅影響㗎。咁特別就係呢一個萬聖節啦嚇。咁所以我哋而家要正話睇完條片啦，咁我哋問一啲問題啦，咁就係是非就係答案㗎啦。咁如果是呢咁如果是想用咩答案手勢啊？是，我唔好用呢個啦。
因為裏邊啲內容雖然係是，但係 no good 嘅。所以我哋係啦，用剔剔啦嚇，我哋剔剔啦。咁如果 no 咧，no 就交叉。好啦，咁啊，而家我哋去問問題啦。好，第一個問題喺10月31號係一個西方鬼節，是唔是？剔剔係啦，正話講咗啦，10月31號。剔剔係啦，係啊，冇錯。10月30號就係呢個萬聖節，就係一個西方鬼節。好，第二題啦。基督徒咧認為唔可以慶祝萬聖節，係咪基督徒落後咧？係咪啊？基督徒好落後啊，係咪啊？啊，做定啦，點啊 ？OK， 睇答案。唔係喎，冇錯啦，唔係因為基督徒落後喎，而係基督徒知道呢個節背後係慶祝鬼，即係同佢相交喎。阿邊個唔好喺搶張台度啦，因為咁樣。好，咁我哋第三題啦。萬聖節咧就被咧美化包裝成為一個狂歡、刺激好玩嘅節日，甚至好多主題公園啊、商場啊都會做佈置啊、裝修啊，大家一齊去慶祝嘅，係咪咁啊？係咪啊？好，所以我哋剔剔。好，第四題。呢個習俗，呢4題咧有3條問題嚟㗎嚇。呢3條問題都係呢一條片裏邊講咧呢個嘅萬聖節嘅起源個起源。咁有以下嘅傳說，有呢啲嘅傳說，而家問咧。而家呢啲傳說係咪條片所講嘅內容？但係就唔係表示呢樣嘢係真嚇，只不過條片咁講啫。所以點解我話要如果係是咧，我哋都唔要用咁樣嚇，我哋都係剔剔就算啦，因為代表呢條片就係咁講啫嚇。條片係咁講，但係唔係真嘅。好，咁有3題嘅 A、B、C 㗎。A 咧就係正話係咪提到一個塞爾特人啊？塞爾特人，佢哋咧穿上啲奇奇怪怪嗰啲衣服咧，佢哋以為可以將啲鬼嚇走，係咪咁啊？正話係咪咁講啊？係啦。好，剔剔。好，跟住 B 啦，咁啊又去咗愛爾蘭人咯喎。愛爾蘭人咧就話喺個門口咧就俾啲食物，咁就讓啲鬼咧就食飽佢啦。嗱，呢啲又係傳說，正話係咪咁講啊？嚇？有，睇睇。OK， 咁第3題啦，係啦，小朋友咧就玩個遊戲叫做trick or treat。trick 咧就係整蠱你咁解 ，treat 咧就係款待你。呢兩個英文字 ，trick 即係整蠱你 ，treat 咧即係款待你，對你好咁樣。咁佢哋咧俗家咧喺萬聖節咧就會做呢啲嘅俗家咧去敲人哋門啦。咁就佢哋就會講一句説話 ，trick or treat。trick， 咁啊睇下你咧俾唔俾糖㗎啦。如果你唔俾糖咧，就搞亂你整你道門啊咁啊。攞到糖你就走啊。咁啊呢個就係呢個傳說啦，係咪咁樣啊？係喎，正話真係講呢啲喎，係啦。好，咁跟住咧就第5題啦。咁美國咧呢個嘅節日咧傳到去美國嘅時候咧，咁美國人咧就發覺咧用乜嘢啊？咩燈啊代替咗嗰個大籌菜燈啊？南瓜燈係啦，就慶祝萬聖節。咁咧就話為啲鬼魂引路喎，正話係咪咁講啊？係，冇錯啦。OK，剔。好，跟住轉到第6題啦。聖經咧第6條係啦，聖經咧提醒我哋千萬唔好慶祝或者參與萬聖節，因為咁樣係同鬼相交，啱唔啱？啱啦，冇錯啦。好，咁今日咧呢個題目咧就係正話條片咧就係介紹大家咧稍為認識下咧萬聖節係乜嘢。咁如果我哋唔知道萬聖節背後原來係有咁黑暗咧，係叫我哋同鬼相交咧，可能咧我哋就會被誤導㗎咯喎嚇，好似節日啫咁樣。咁其實唔係㗎。咁我哋睇今日嘅信息啊，好唔好？我哋嘅題目咧就係分別為聖，不與鬼相交嚇。咁第一咧，原來慶祝咧，你慶祝嗰個節日咧就代表同佢相交咯喎嚇。第一點，你慶祝就係同佢相交。譬如好似咧，我同阿 Jolene 姐姐，我同佢一齊慶祝佢嘅生日喎，咁就點啊？即係我同佢相交咧。即係我同佢做好朋友啦，明唔明啊？咁你生日會你係咪邀請你中意嘅人嚟啊？
係咪啊？咁呢個就係慶祝啦，慶祝就係相交。咁所以如果你慶祝嗰個節日咧，你即是咧同呢個節日有關嘅人去相交。咁聖經裏邊佢點講咧？哥林多前書10章20至21節。我哋俾個咪，我俾俾 Candy 自己讀啊。係啊，你讀啊。係啦。我乃是說，外邦人所獻的祭是祭鬼，不是祭神。我不願意你們與鬼相交。你們不能喝主嘅杯，又喝鬼的杯；不能吃主的筵席，又吃鬼的筵席。係啦，咁呢個咧係保羅講嘅。保羅咧係話俾咧嗰啲當時嘅人就係講咧，叫佢哋唔好咧向鬼去獻祭啊，因為你去祭鬼咧，其實你即係同鬼相交。咁如果我哋咧又喝主嘅杯，又喝鬼嘅杯咧，我哋就唔可以吃主嘅筵席，我哋唔可以又吃主嘅筵席，然之後又吃鬼嘅筵席，即係我哋係劃清界線嘅嚇，我哋係劃清界線。咁我哋屬於耶穌嘅人咧，我哋係咪守聖餐啊？我哋守聖餐就係喝主嘅杯咯嚇，我哋吃主嘅身體咯。但係我哋咁樣嘅人咧，我哋就要分別為聖啦。我哋自己，我哋就唔可以同咧魔鬼、撒旦啊、鬼嗰啲去相交啦。呢個係神吩咐我哋嘅。咁所以如果嗰樣嘢背後咧有鬼嘅黑暗權勢，我哋仲同唔同佢一齊 friend 啊？嗱，你一知道咗之後，你就即刻同佢劃清界線，唔好同佢 friend 咯嚇。所以慶祝都唔可以嘅。咁下一個啊，係啦。咁而事實上咧，好多人咧而家咧係唔知道咧萬聖節背後咧係同鬼相交嘅，有啲係唔知道，有啲咧係知道咗之後覺得冇所謂。咁其實咧，我哋就要拆穿呢個魔鬼仇敵嘅詭計啦。嗱，鬼咧一定就係唔好嘢㗎啦。咁如果你話明話係，哎呀我鬼啊，我帶你入地獄啊，咁啊個個梗係唔聽佢講啦。咁但係咧，佢就着到啲外表咧，好似咧讓你唔覺得佢係鬼。咁呢啲就係我有冇 pointer 咧？好，咁我哋大家係睇一睇啦，係好似呢個第一幅嘅圖畫啦，呢個左上角呢一個睇唔睇到啊？嚇，我一幅一幅數過去啦。左上角第一幅咧，其實你一睇你就知道呢幅圖點啊？係咪鬼怪啊？係啦，鬼怪咁樣咧，咁你見到呢啲咧喺商場裏邊咧，你都唔好望多一眼啦嚇。所有嘅黑暗權勢會透過我哋嘅眼睛進去嘅。咁你睇到呢啲之後咧，你夜晚黑就會發惡夢嘅啦。你夜晚就會發惡夢，你會受佢影響㗎嚇。咁所以呢啲就已經唔好啦。咁呢個咧好明顯啦，呢個睇唔睇到啊？係啦，所有南瓜嘅呢啲嗱，南瓜可以食嘅。唔好覺得哎呀南瓜唔得啊，食你都唔食啊咁樣，唔係，你可以食咗佢嘅。南瓜係神嘅創造嘅咁係可以食嘅。但係當南瓜雕刻成咁樣嘅時候啦，係啦，唔該嚇，雕刻成咁樣嘅時候咧，就代表咧係招惹鬼魂啦，招惹鬼魂啦。咁鬼就會黐住佢噶啦嚇。咁所以咧呢啲係我哋唔好忽略嘅。咁啊，另外呢一個啦，呢個又睇到啦，呢啲咁樣睇唔睇到啊？係啦，係嚇，好鬼啊，係啦，冇錯啦，呢啲全部都係鬼怪嚟㗎啦嚇。咁啊，上面嗰個你睇下，上面嗰個佢咧呢個係啦，佢上面都有隻鬼嘅骷髏頭嗰度，係咪啊？係咪啊？嗱，我哋而家咁仔細去睇咧，因為咧我同你哋祈咗禱啊嚇，祈咗禱啦，咁我哋咧就係咧求神去保護我哋。你睇下佢嗰個粉紅色上面咧，直情有個骷髏頭㗎，係咪？中間嗰度呢度直情有個骷髏頭，睇唔睇到啊？根本佢就用個鬼咧咁樣去即係好似招惹你咁樣。咁你睇下呢隔離呢個女仔嘅打扮似唔似佢啊？似唔似佢啊？即係其實你接觸得呢啲嘅鬼魔多咧，你嘅打扮你嘅衣着咧都會受佢影響嘅喎。都係扮成咁樣嘅。咁呢個即係話佢中咗魔鬼嘅詭計啦。咁魔鬼咧就會影響佢噶啦。咁做下一個啦。呢啲糖果做到好靚咁樣，呢啲全部都係乜嘢啊？
都係咧鬼魔吸引我哋嚇，我哋一睇就要識得去分辨。嗱，你哋而家咧好細，但係到大個咗咧，因為越嚟越大咧，你越嚟越有分辨能力啦。即係一睇知道呢啲咧就係魔鬼化咗妝嘅嚇。咁同埋咧呢啲嘅彩繪啊，呢啲嘅彩繪，特別咧喺萬聖節嘅裏邊咧，佢哋就會將你扮到咧好多唔同嘅形象啊。咁就係咧喺個街嗰度行咧，其實讓你去吸引咧係鬼魂㗎嚇。咁呢個萬聖節呢啲嘅時候，你記住咧係讓你跌入呢一個嘅陷阱嘅裏邊。咁呢個都係啦，有啲嗱呢啲睇見啦係咪啊？全部都係嚇。咁你第日咧，你而家你有呢個分辨能力咧，你係知道嘅。呢啲雖然望埋好似好洋化。好似好西化，咁香港咧係一個中西咧文化交流咧係一個好活躍嘅城市，所以呢啲好似洋化嘅嘢咧就會混入嚟咗香港。正話都提過啦，美國人咧就用南瓜燈啦，咁啊愛爾蘭啦就係咧英國嘅啦，就係咧去咁啊香港以前係英國嘅殖民地啊嘛，咁更加係英國有一啲嘅文化咧係流入咗香港嘅，咁所以點解香港咧係好多呢啲嘅萬聖節就係咁啦，就係無論係英啊美啊都係影響，咁呢啲都係會讓我哋受佢影響嘅啊。咁我哋再睇下。係啦，咁萬聖節所以係一個鬼節嚟㗎。你睇下呢度嗰一張係咪啊？全部都喺度畫到咧烏哩馬叉咁樣。其實呢啲背後就係招惹鬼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中國人嘅鬼節啦，叫做盂蘭節，叫做盂蘭節嚇。咁咧呢啲牌匾咧又係咧吸引邊個咧？其實吸引鬼嘅，做到好靚咁樣，係慶祝啲鬼啊。中國人咧都有鬼節嘅，咁中國人嘅鬼節咧又係對於人嘅靈魂咧有錯誤嘅認識，以為咧你要同佢慶祝，你要款待佢，咁佢就唔害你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錯誤嘅。人死咗之後咧，佢嘅靈魂咧，人死咗之後個靈魂咧就會去陰間。咁如果你一個人信咗耶穌咧，嗰個靈魂咧就會去天堂。咁如果一個人你冇信耶穌咧，你個靈魂咧就喺陰間等候咧神咧去審判，等候神去審判。所以呢一個人死咗之後嘅靈魂咧係唔可以出嚟害人嘅，亦都佢係唔可以有自由度嘅嚇。咁點解呢啲成日話拜鬼咧？其實咧呢啲全部背後都係魔鬼嚟嘅啫。人死咗嘅靈魂咧唔係自由咁樣去活動嘅。呢啲係錯誤嘅教導嚟㗎。咁我哋要認識咧，呢啲所謂話拜鬼咧，其實唔係拜自己嘅親戚啊、祖先啊嗰啲嘅鬼魂，其實係魔鬼嚟㗎。咁我哋要注意啦。咁以前咧，我屋企咧住嗰個地方咧叫山道。咁咧山道係一條斜路嚟㗎。咁有一個平台咧，逢親咧呢個嘅盂蘭節咧，就會有人喺度演戲㗎啦嚇。咁我以前就唔識嘅，我就唔明啊，點解佢哋不斷喺度演戲嘅咧？冇觀眾都演嘅喎。佢哋咧由下晝2點鐘咧做戲做到夜晚黑12點喎。咁啊夜媽媽個個都返咗屋企啦，我就成日都唔明啦。佢哋做咩仲喺度演戲咧咁樣？咁我咧返屋企咧會要經過呢個地方㗎。譬如我9點啊10點返屋企，哇冇人啦，咁佢仲喺度演。我喺屋企夜晚黑。好夜咯喎，11、2點仲會聽到嘅咧，原來佢仲喺度演。後來咧，我終於先知道，原來佢哋全部所有呢啲嘅演戲咧，佢哋都係演俾咧鬼聽嘅。佢哋以為演俾咧人死咗嘅靈魂，但係其實唔係啦。我正話講咗，人死咗嘅靈魂可唔可以自由走㗎？係唔可以㗎。如果佢係信耶穌嘅人咧，佢嘅靈魂就會去天堂。如果佢唔信耶穌咧，佢嘅靈魂喺陰間，陰間就讓等候咧神嘅審判，喺陰間等嚇，係等啊！如果真係覺得要去地獄咧，就去地獄啦，係啦，咁係會等嘅，有個審判先嘅嚇。所以咧，人死咗之後嘅靈魂咧唔會周圍去噶嚇。咁呢啲人又喺度拜喎，話俾啲鬼聽喎，以為俾啲鬼聽，其實嗰啲就真係俾魔鬼啦。就唔係人嘅靈魂啦，係魔鬼啦。
咁所以我嗰陣時唔知道咧，我就覺得哇咁嘈嘅咁樣，但係後來我知道咗之後，我就識得去祈禱啦。我就咧拒絕佢哋，唔好影響我啦。咁我祈禱拒絕之後咧，慢慢咧我就開始咧可以聽唔到啦。如果唔係咧，喺我屋企嗰度咧，哇11、2點我都仲聽到佢哋嗰啲音樂聲喎。終於我祈咗禱之後咧，封住唔好呢啲聲音入嚟我嗰度，係。所以我後來先知道，好彩都可以識得祈禱。所以你哋正話都係玩個遊戲啊，識得進入遮蓋係咪啊？如果咧冇雞咧遮唔到你，你就點啊？自己進入遮蓋，所以你第日你自己一定要識得祈禱進入遮蓋，知唔知啊？點樣啊？以榮，你想講乜嘢啊？去到1點，仲有啲仲未停嘅1點。我唔係聽得好明喎，點樣啊？12點點解個嚇？係啊，佢就係佢認為咧越夜咧啲鬼魂咧越活躍啊嘛，咁所以佢咪係咁聽咯，係咁唱咯。其實已經冇晒人㗎啦，成條街佢哋就喺度播呢，自己喺度唱。後來咧佢哋因為我喺嗰個屋企住咗好多年啊嘛，後來我又發覺佢哋聰明咗啦，佢哋咧揾個播音器喺度播放啦，唔使自己喺度做得咁辛苦啦。我又覺得都冇人喺度啦，點解又喺度嗰啲嘅咧咁樣？咁原來佢就用啲播放器啦。但係無論點都好啦，佢哋嘅出發點就係懼怕，佢哋懼怕鬼魂，但係佢哋用一個錯誤嘅方法去處理呢件事。嗱，你懼怕咧，其實你就要揾邊個遮蓋啊？揾耶穌遮蓋最好。但係因為佢哋又未信耶穌啊嘛，所以佢哋用呢種方法求心安咯。但係其實幫唔到佢哋咯嚇。所以我哋信耶穌嘅人好幸福，可以無論係西方嘅鬼節同埋中國人嘅呢個嘅鬼節叫盂蘭節咧，我哋都唔好去接觸，唔好信。咁大家要知道呢個係盂蘭節咧，呢個係咁樣寫㗎嚇。OK。咁我哋下一頁啊，咁記住我哋啦，唔可以慶祝。如果人去慶祝參與呢啲所有活動咧，就係同佢相交。咁你想象下就係生日 party 一樣啦。你生日 party 你梗係想請你啲好朋友㗎，係咪？咁所以咧係啦，如果你有魔鬼請開 party，你去唔去啊？嚇？魔鬼開 party 你梗係唔去啦，因為你一去同佢嘅 party， 你即係同佢相交，你亦都代表咧打開道門，喂，嚟我屋企啊，嚟我同我玩啊，咁樣要唔要啊？唔好，記住 no no no， 因為呢啲全部都會影響我哋咧，有啲唔好嘅事發生嘅。咁過往咧都真係好多嘅災難發生嘅喎。我哋下一張啊，嗱，我哋揾咗簡單一啲幾個例子啊嚇，好。咁又冇 pointer， 好，我哋最嘅嗰邊上角係啦，每次都有呢個睇戲，係啦，呢個咧就係有一年嘅咧喺海洋公園啦。海洋公園咧有個遊戲叫做棺材殺人，咁又係咧特別咧係推動咧萬聖節等多啲人咧入場嘅。咁結果咧，咁你都會睇到啦，結果就死咗啦。結果咧呢一個嘅有一個嘅男仔咧就死咗啦。咁跟住佢阿媽咧就好傷心咧，就追討咧海洋公園，就話你做咩殺死我個仔啊？咁樣我要翻我個仔啊！我要翻我個仔啊！咁，但係呢啲咧都冇得追究嘅，因為你自己肯入去玩。所以而家我就話俾你哋聽，所有呢啲嘅遊戲背後咧，其實都係魔鬼咧係去害人嘅。咁佢哋唔知啦，佢哋好奇啦。入邊係年青人咧，就會覺得好奇啊，好刺激啊，好好玩啊！正話嗰條片都講咗啦，刺激啊，狂歡啊，好好玩啊！其實嗰啲最後咩害咗自己㗎？咁呢個人就係意外就身亡，亦都冇辦法啦，冇辦法咧追究到。好，下一幅就係咧呢一個嘅又係一個萬聖節開 party 啦，派對狂歡，女生化人體彩繪，呼吸困難嚇，又係咧做一個彩繪啊嚇，我唔知道點樣啦，總之咧就呼吸唔到，咁咧就要入院去搶救啦。所以喺萬聖節期間，呢啲所有嘅所謂噱頭啊，佢用唔同嘅嘢嘅噱頭咧，個目的只有一個就係害你
嚇。咁再下一個啦，迪士尼啦。所以萬聖節期間咧，所有主題公園咧，我鼓勵大家千祈唔好去。因為佢基本上都係呢啲做呢啲嘅主題啦，佢都係咧企咗喺魔鬼嗰邊咧去呃人啊，去氹人啊，然之後就讓你好刺激好刺激，其實就讓你受傷嘅。咁呢度就係啦，萬聖節美國女子入咗迪士尼鬼屋，嚇到乜嘢啊？心臟病發啊！咁咧但係咧迪士尼就覺得自己嘅設施冇問題嘅，全部安全嘅，係你嘅問題啫嚇。係你經唔起驚嚇啫，咁所以與其係咁，我哋就唔好去接受呢啲挑戰啦嚇。咁另外呢個都好出名嘅喺南韓啊，南韓嘅呢個梨泰院咧係一個好旺盛嘅地方。咁一樣啦，喺萬聖節嘅時候咧，有10萬人咧喺嗰度聚集喎，瘋狂咁樣喺度慶祝萬聖節。咁結果就人踩人嗱，你睇呢幅你就睇到啦，你睇啲人密麻麻黑到啊！所以人多嘅地方其實我哋都唔好去啊嚇，都係會好危險㗎。咁啊人踩人咧，一個人跌低，因為你有10萬人擁住你啊嘛。紅館好似係2-3萬啫，你知唔知紅館散場咧？哇，都水泄不通啊！因為我屋企住喺呢度啊嘛，咁我有時一見我返屋企嘅時間，如果係紅館有啲演唱會完咧，我出閘啊，我出閘個出口我都出唔到啊！因為佢哋啲人群咧係咁入，根本就冇條路咧俾我哋出。我夾硬逼咧，佢哋又會逼親我，其實都好危險㗎啊！所以我好知道咧人多嘅威力啊。紅館都係2-3萬啫，呢度咧有10萬人啊，簡直就係讓你呼吸都呼吸唔到啊！所以以後我哋記住咧，人多嘅地方咧，我哋要保護自己。我哋要保護自己，我哋咧盡量就唔好去參與，因為背後咧一發生危險，有一個人跌低咧，其他後邊嗰啲人係唔知㗎。你有一個人跌低咧，佢哋係唔知㗎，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俾前面嗰個人擋住啊嘛。特別係你哋而家咁細個，係咪啊？都唔使好多人，人哋都已經擋到你啦。我同你一樣都係細細粒，我又係唔去多人嘅地方㗎，我睇唔到前邊係乜嘢嘢，咁係會。咁咪去係咁行啊！咁有一個人跌低喎，睇唔到喎，咁全部人就點啊？踩，好多時新聞都有嘅，最近都有一單新聞啦，有個女仔就係講原來前面踩緊嗰個我媽嚟嘅喎，咁喎，哇！你哋有冇見到呢個新聞啊？係啊，係咪啊？哇！你就係咁啦，所以一多人嘅地方咧，香港屬於好嘅，因為有警察咧維持秩序，但係太多人咧都管唔住啦。咁我哋要識得去保護自己嚇。咁結果就係你睇已經好多人喺度急救啊咁樣，即係有啲就救得翻，有啲就救唔翻啊！呢啲都係慘劇嚟嘅。咁同埋仲有咧，主題公園呢啲咧，可能咧都會咧有啲唔好嘅嘢。聽我講埋先，佢哋會遮蔽嘅，即係掩飾啊！掩飾咧，唔好讓咧呢件事咧傳出去啊！好多嘅，但係有啲太犀利嘅冇辦法啦，咁啊都要會有記者啊，咁啊會讓呢啲新聞啊會曝光㗎咯嚇。咁呢啲都係魔鬼嘅詭計嚟㗎。我哋要記住就係以後你仲有好多年嘅10月31號，記住我哋唔好去同佢慶祝，我哋唔好同鬼去相交。基本上所有嗰啲嘢有個鬼字嘅咧，都唔好噶啦，幾乎所有嘅嘢有個鬼字，講埋個鬼字，你仲黐埋去咧，你即係同佢相交啦。你同佢相交，你就會有災禍啦嚇。好，咁我哋再下一個啊。咁呢個我就係想講咧，我哋有個一陣間先講啦嚇，一陣間先。咁我就想講，我哋要拒絕試探，唔好開門，就係咧唔好同佢哋咧打關係嚇。正話講咗啦，你一慶祝咧，即係你打開門讓佢入嚟啦。咁我哋咧唔好同佢哋建立關係，唔好開門。咁所以咧，記住喺萬聖節嘅期間咧，我哋唔好去做呢啲，屋企唔好有任何佈置。如果你落到嚟你屋企嘅樓下，你見到有呢啲佈置咧，你都即刻唔好睇佢，然之後你就進入遮蓋。點啊？耶穌你保護我，係啦嚇！耶穌你唔使做動作嘅，你個心裏邊就你啊！耶穌你保護我，但係你話如果你唔做動作，你企唔到肚嘅，你都可以嘅嚇。
耶穌你保護我嚇，咁咧就代表咧你唔要佢哋同佢哋玩嚇，所以屋企唔好有裝飾佈置啦，甚至乎咧嗰段日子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唔好着橙色同埋黑色，因為咧橙色同黑色就係代表咩啊？南瓜啊嘛，咁對唔住佢認錯咗你，佢以為你中意佢啊，你又着橙色同埋黑色喎，即係你中意我啦，咁佢又嚟同你嗨喎嚇，咁我哋要劃清界線，唔要佢哋嚇。咁咧就唔好做嗰啲古靈精怪嗰啲衫啦嚇，亦都咧個面唔好話彩臉啦，因為嗰陣時都全部都係好危險嘅，更加唔好玩呢啲 trick or treat。咁因為咧外國嘅文化咧好中意玩呢啲㗎，咁我哋而家認清楚，我哋全部都 no 嚇。咁我想講一個見證啦，係啦啊，咁呢個見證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嘅小朋友啦嚇，咁佢就係讀國際學校嘅，佢咧就喺萬聖節嗰段期間咧，就係學校就發生意外咧，咁佢就整親隻手啦，咁結果佢係一開始唔知咁嚴重，佢睇鐵打以為執一執啦，點知啊喊到佢不得了，再去睇急症咧就知道原來係裂咗骨裂咗啊，咁就係要打石膏1個月。喺1個月之內咧，係要打住呢個石膏。佢嘅結果就係咧，呢個係好似舊年嘅，到今年咧，佢就已經話定俾媽咪聽啦。嗰日我唔返學，點解咧？你再睇下一條片啦。我有條片㗎，琴日有放㗎喎，好短嘅啫。就係佢個門口放咗啲乜嘢嘢啊？佢個門口咧就係放咗一個咧，即係學校個門口放咗啲乜嘢嘢啊？點解啊？揾唔到啊？嚇！咁我又講一講啦。有一次嘅萬聖節啦，係2-3年前啦。咁我個細佬咧，佢哋去咗深圳一個商場嗰度玩。去咗商場玩，咁佢哋當然完全唔知道係咩節日啦，佢哋只不過係翻去大陸玩啦。咁突然之間咧，我就收到信息咧，原來佢就係佢個仔咧，突然間咧就係跌親，咁就係喺度流血，咁就係跌親乜嘢啦？冚親個嘴唇呢個位。咁大家都知嘴唇係點啊？好多血噶嘛，如果唔係點解嘴唇紅色嘅咧？係咪？咁咧，因為一撲親呢一個咧，佢係即啲血咧係飆出嚟啊！喺呢度落去飆出嚟，咁佢係好危險，咁佢就即刻咧就話俾我哋聽啦。當時，咁我就叫佢影相俾我睇。我話你影相俾我睇，我話個環境係點樣㗎？咁一影咧，我就即刻咧睇到咧喺一個角落頭裏邊咧有個南瓜嘅佈置啦。咁我就話俾佢哋聽，呢個係萬聖節嘅一個嘅黑暗權勢嘅攻擊。大家等先，我講埋先嚇。我講埋呢個見證先嚇，咁我話呢一個係呢個嘅萬聖節嘅影響，咁佢話哇，我完全唔知，我完全睇唔到，我根本唔知道見到有個南瓜喺度。我話因為你哋就係唔知呢個係呢個節日咯。咁跟住我知道係呢個攻擊咧，我就話咁佢哋冇聖餐啦嚇，咁去旅行玩啫嘛，冇聖餐，我就即刻為佢哋祈禱咯。即係咧指住一切呢個黑暗權勢嘅攻擊，求神咧差派天使咧順利咧去讓佢哋過關。佢唔要喺留喺深圳醫啦，因為呢一個位應該要縫針噶啦。咁佢哋咧包咗架車，就係直接翻嚟香港，就直接咧跟住就去埋醫院。嚇，即係咁跟住就要去縫針，咁跟住呢個過程咧，其實我個細佬佢個仔咧，佢已經係非常非常之懼怕，已經係喊到咧聲嘶力竭冇力，咁佢就縫咗針啦嚇，我都唔可以想像喺個嘴唇嗰度縫針啊！我都覺得好難過，好心痛啊！咁後來咧，終於佢就慢慢好啲啦。但係好咗之後咧，佢都唔夠膽去見人，因為每一次咧，佢就諗起自己呢個傷痛啊，所以咧，佢唔夠膽笑啦，成個人咧好壓制啦，又唔夠膽正面望人啦，即係總言之唔夠膽面對。咁但係因為我知道係經歷呢件事啦，就去要祈禱為佢醫治咯，指住呢個權勢讓佢能夠勇敢翻面對啦。咁而家都應該條痕咧都應該好
好淺啦，應該啊，咁佢亦都唔再喺呢個懼怕裏邊。其實真係嘅，一發生咗一啲嘅災禍性嘅問題咧，就算你嘅表面你嘅皮膚啊各方面都好翻啦，其實你嘅心靈都會好驚㗎。咁而家呢個佢就係靜林就係咁啦，佢就係好驚啊。咁其實佢學校發生咩事啦？可以放嗰條片啦。有音樂㗎，從頭播啊！佢一返到學校就見到一個咁樣嘅佈置啦。嗱，放啲好輕快嘅音樂啦，代表咧好輕鬆、好快樂啦。咁就兩嚿咁嘅嘢喺度啦。咁而家你哋一睇就明啦，佢喺度做緊咩啊？佢學校喺度慶祝緊萬聖節，咁但係呢啲嘅呢兩嚿嘢咧，其實就招惹乜嘢啊？招惹魔鬼咯。咁所以咧，佢就係受傷啦嚇。咁你哋亦都係喎，要知道咧，如果有啲地方咧慶祝呢啲嘅節日咧，我哋千祈唔好輕忽喎嚇。你要一定要去祈禱，求神去保護你嚇。盡量我哋唔好去呢啲地方。咁當然我哋可以仲做再進一步嘅，就係為呢啲嘅地方去祈禱咯。咁如果你嘅屋苑有呢一啲嘅裝飾佈置，如果你嘅學校唔小心又有呢一啲嘅慶祝咧，你要祈禱咧，為佢哋認罪咯，求咧耶穌赦免佢哋，讓佢哋唔好再喺呢個蒙蔽嘅裏邊咧，帶嚟咧所有嘅人嘅傷害咯，好唔好啊？嚇，我哋一定要分別為聖，唔好同鬼相交，得唔得？收唔收到？係啦，好，咁我哋而家守聖餐啦。我哋有呢首詩歌敬拜先啦。耶穌，求你進入我的心，用你大能的寶血遮蓋我，開啟我心靈，得着我生命，在你寶血裏我就得潔淨。耶穌，求你進入我的心，用你大能的寶血釋放我，進入你同在，領受你大愛，在你寶血裏我獻上敬拜。領我到你寶血裏面，所有罪惡必得赦免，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領我到你寶血裏面，領受豐盛奇妙恩典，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我哋一齊舉手啊！領我到你寶血裏面，我哋一齊舉手。主啊，我要求你嘅寶血臨到我哋嘅裏邊，求你嚟去潔淨我哋寶血裏面。領我到你寶血裏面，領受豐盛奇妙恩典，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領我到你寶血，領我到你寶血裏面，所有罪惡必得赦免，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領我到你寶血裏面，
手豐盛奇妙恩典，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主啊，求你嘅寶血流，在你的寶血裏面，所有罪惡必得赦免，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令我到你寶血裏面，領受豐盛奇妙恩典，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裏面。耶穌佢嚟到地上就係知道我哋容易咧喺黑暗權勢裏邊咧係被絆倒，所以耶穌賜下聖餐就係幫助我哋能夠從一切黑暗裏邊咧得着潔淨。耶穌嘅寶血咧大有能力。當我哋話我哋唔想同萬聖節有任何嘅連結嘅時候，我哋亦都要去相信，其實過往咁多年，可能你都會見過，不過你唔知，可能你都會可能慶祝過，但係你都冇留意啊！但係今日咧，我哋要去捉住咧係呢一份嘅心意，就係我哋咧拒絕呢個萬聖節背後黑暗嘅權勢，拒絕一切鬼魔嘅權勢。我哋個生命咧願意係分別為聖嚇。咁我想出一出嗰個聖經嗰個經文嘅嚇。今日嗰個要背經嗰個經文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啦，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只要咧心意更新而變化。因為咧魔鬼仇敵咧係用唔同嘅方法咧去欺騙我哋，去蒙蔽我哋嘅。我哋咧記住世界好多嘅嘢咧，其實都係讓我哋跌入呢一個試探裏邊嘅。我哋要立定心志，唔好效法呢個世界。我哋不斷咧要去知道咧呢件事背後唔好，原來有魔鬼嘅作為。咁呢個下邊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啊！呢個如果係信心班咧，就要背晒成句啦。我哋要認識神嘅心意係點嚇，唔合神心意嘅嘢咧，我哋就唔要，我哋就拒絕。好，咁所以我哋而家咧用聖餐，我哋而家用聖餐咧，讓神咧係去遮蔽我哋，去保護我哋啊！咁小朋友攞咗聖餐之後要等候，要等候。係啦，有㗎啦，嚟緊啦，等等，一邊一邊係咪啊？要等等，攞咗之後咧要等候下，等埋我哋一齊祈禱先，唔好食字喎，要等候喎，等候。唔好倒瀉，係啦，等候，隻手要定定咁樣去揸住佢嚇。如果蝦蝦嘅小朋友咧，就導師咧、媽媽咧要去幫佢哋嚇。好啦，咁攞咗之後咧，攞咗你嘅聖餐咧，輕輕將個餅攞出嚟，係啦。咁你大家跟住我一句一句祈禱嚇。跟住我祈禱，望住我，係啦，親愛嘅主耶穌，求你潔淨我手中嘅餅杯，分別為聖，代表你嘅身體，代表你嘅寶血，代表你嘅寶血。當我守聖餐嘅時候，守聖餐嘅時候，我要得着你嘅生命，我要得着你嘅生命。呢一個餅，呢一個餅係耶穌嘅身體，係耶穌嘅身體，為我擘開，為我擘開，拯救我，拯救我，脫離兇惡。脫離兇惡。呢一個杯，呢一個杯係耶穌嘅寶血，係耶穌嘅寶血，能夠潔淨我。能夠潔淨我。我而家用信心，我而家用信心，用感恩嘅心用感恩嘅心去食呢個餅，去食呢個餅，飲呢個血，飲呢個血進入我裏邊。進入我裏面。
好，我哋一齊嚟祈禱。係啦，好，大家咧可以擘大隻眼望住我。係啦，你可能咧守咗呢個聖餐咧，你都會打喊路啦，或者隻眼咧有啲眼水流出嚟嘅，都係咧聖靈喺你身上嘅工作。所以而家守咗聖餐係第一步，守咗聖餐唔係完結。而家我哋先至祈禱，好唔好？係啦，好啦，咁我哋咧你要望住我，係啦，你要望住我嚇。嗱，打喊路就好啦，我好感恩，我哋守完聖餐咧，浩浩打喊路，以林都打喊路，因為代表咧聖餐喺佢哋裏邊咧做一個潔淨嘅工作，係啦，好，望住我，係啦，係啦。嗱，正言又打喊路，係好嘅，因為打喊路就代表咧而家神嘅靈咧喺你裏邊咧做潔淨嘅工作。咁我哋裏邊咧事實上係真係容易有不潔有污穢嘅，係讓你打喊路嘅時候就讓佢出嚟。好，咁望住我，嗱，我哋睇到咧敬恩咧又打喊路啦。聖靈而家就喺我哋身上嗰度運行緊，係啦，繼續咧向神嘅靈敞開，望住我。嗱，正言打第二個喊路，偉希打第二個喊路，係啦，讓你嘅靈繼續向神敞開，敞開，敞開，你望住我就得㗎啦，敞開。敞開，我哋細細聲唱呢個敬拜歌啊！細細聲，係啦，讓聖靈繼續工作。聖靈而家喺度潔淨緊每一個嘅孩子，係啦，有眼水會流落嚟㗎。偉希呢有眼淚流落嚟啦，係啦，貝雅都打喊路啦。我哋個心向神敞開。我哋嘅心咧向耶穌敞開，佢會嚟潔淨我哋。係啦，繼續去敬拜啊！耶穌嘅寶血咧嚟潔淨我哋每一個孩子。耶穌嘅靈咧喺每一個小朋友嘅心靈裏邊咧做潔淨嘅工作。好，天父爸爸，我將每一個孩子咧交到嚟你嘅面前，你自己聖靈嘅工作咧，親自喺佢哋裏邊咧做一個潔淨同埋破除一切所有咧過往啊喺靈界裏邊嘅沾染，黑暗權勢喺佢哋身上嘅沾染，不管係從乜嘢節日而嚟，佢個手摸過，佢個眼見過，佢嘅耳朵聽過，佢接觸過嘅污染咗佢哋嘅靈魂嘅，而家都要完全嘅離開。而家都要完全嘅離開，奉耶穌基督嘅名字，我斥責一切所有咧仇敵咧喺孩子身上一切過往嘅作為，而家就要出嚟，而家就要出嚟，而家就要完全嘅離開，完全嘅離開，去到耶穌基督嘅腳前，所有一切不潔嘅靈，一切不潔嘅靈，污穢嘅靈，污穢嘅靈，一切嘅懼怕，一切嘅懼怕都要完全嘅離開。主你親自去用你嘅平安，用你嘅平安同佢哋嘅交換，一切不潔，一切嘅污穢，一切魔鬼仇敵咧喺佢哋身上，係讓佢哋嘅生命嘅根基咧受咗沾染嘅。我奉耶穌基督嘅名，我命令而家耶穌嘅寶血進入佢哋嘅裏邊，而家要離開佢哋。離開佢哋，從眼睛進去嘅要從眼睛出翻嚟，個鼻聞過嘅，個鼻聞到香嘅，影響佢哋嘅呼吸胃系統嘅，用個鼻裏邊咧，而家就喺個鼻進去嘅，而家就要喺個鼻去出翻嚟。呼吸裏邊啊，呢一啲嘅空氣咧，佢哋吸入咗嘅黑權勢嘅，而家要從佢哋嘅嘴巴要出嚟，出嚟。曾經喺耳朵嘅，耳朵入過去嘅，耳朵入過去嘅，而家要從佢哋嘅耳朵要出翻嚟，要出嚟嘅一切咧，從佢哋嘅佢哋嘅身上嘅5孔啊7孔啊加埋皮膚啊有皮膚裏邊咧進去過嘅，而家都要出嚟潔淨。主啊，每一個孩子咧都係屬於你噶，每一個孩子佢哋嘅身心靈咧都係屬於主耶穌，係耶穌重價買贖翻嚟噶，仇敵咧唔可以喺佢哋身上有任何嘅地步。主你跟住係潔淨佢哋。
一切嘅混亂，一切咧生命裏邊嘅混亂同埋攪擾咧，都要完全嘅離開。主你嘅大能喺佢哋嘅身上，一切咧，一切影響佢哋嘅身體嘅器官啊！因為呢個黑暗權勢啦，影響咗佢哋嘅呼吸系統啦，影響佢哋嘅眼睛啦，影響佢哋嘅聽覺啦，影響佢哋嘅説話啦，而家都要完全得着潔淨，得着潔淨，得着潔淨。我主你唔單止去潔淨，主你亦都醫治聖靈嘅能力喺佢哋身上，醫治佢哋嘅眼疾，醫治佢哋嘅眼患啊！一切咧，因為有黑暗權勢嘅沾染咧，讓佢哋嘅眼睛嘅視力受到影響嘅。主你而家親自去醫治佢哋，醫治佢哋所有嘅身體嘅不適，無論係眼睛啦、呼吸系統啦、講説話啦、講説話嘅能力啦、講説話嘅信心啦，而家都要完全嘅得着醫治，完全嘅得着醫治。主你自己嘅聖靈咧去充滿佢哋，充滿佢哋，聖靈去充滿佢哋，讓佢哋對主有信心，聖靈嘅愛咧充滿佢哋，讓佢哋有能力可以抗拒一切嘅黑暗，讓佢哋有能力能夠離開一切嘅軟弱，讓佢哋咧堵住佢哋生命嘅破口，一切嘅好奇，一切嘅好奇，唔屬神嘅好奇，而家完全都要攞開。主你嘅聖靈係充滿佢哋，充滿佢哋，醫治佢哋，滿足佢哋情感一切嘅需要，滿足佢哋一切情感嘅需要，讓佢哋咧一生咧行喺神嘅聖潔嘅裏邊，讓佢哋擁抱咧耶穌基督嘅寶血，耶穌嘅寶血就嚟帶嚟潔淨同埋拯救。在你愛的寶血裡面，領我到你寶血裡面，你手豐盛奇妙恩典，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裡面，更新我生命，更新我生命，在你愛的寶血裡面。好，我哋感謝神，我哋面對咧呢個嘅社會都好多黑暗，但係我哋靠住主咧，我哋必然得勝。我哋話我哋唔好慶祝呢啲嘅萬聖節，呢啲嘅鬼魔嘅節日，咁我哋慶祝乜嘢啊？住棚節，我哋慶祝住棚節咯。係啦，住棚節好開心㗎喎，我哋可以慶祝，所以我哋一樣有我哋嘅節日㗎喎。咁我哋睇一條咧住棚節嘅片啦，係星期六嘅，星期六出隊嘅嚇。我哋講呢條星期六出隊嘅片。點解冇晒聲音嘅？我哋已經開始節日咧係開心嘅，係喜樂嘅。咁我哋捉緊咧屬神嘅節日，嗰啲鬼魔嘅節日咧，我哋就唔好慶祝啦嚇。好，咁我哋咧最後我哋又係祝福啦嚇，祝福大家嚇。係啦，我哋領受祝福，領受祝福。企起身啦，企起身，打開雙手係啦，領受祝福。耶穌奉你嘅名祝福咧每一個孩子，讓佢哋裏邊咧渴慕聖潔。
讓佢哋嘅生命咧渴慕聖潔，讓佢哋咧渴慕咧與你同行，渴慕咧佢能夠有能力咧嚟勝過咧呢個世界啊！世俗嘅靈咧喺佢哋身上咧冇權勢冇地位，祝福佢哋嘅生命咧。唔單止自己渴慕喎，佢哋能夠成為影響別人嘅。佢去到邊度咧，可以影響呢個世代。學校如果有呢啲嘅情況咧，佢哋識得去禱告，佢哋可以咧去為代表學校咧去認罪，讓佢哋有呢一份嘅信心同埋能力，讓佢哋一生咧都得着神嘅恩寵。祈禱奉耶穌嘅名，阿們。好，祝福大家。